今次嚟講下條 E36C 由元朗德業街去維修區，收14個8。喂，都係元朗區嘅天水圍，本身都有 E37C， 有咩特別先？哇喺大馬路54區屯門南概念股，睇下佢兜幾多個圈，博愛交匯處、新村交匯處、藍地交匯處、迴旋處，7點去到屯門，真係啱晒老師用。迴旋處、駿運路交匯處，仲有駿運路交匯處，仲要記住有 E37C 係存在緊。星期1至5，哇！原來機場班師傅係周末休息㗎，怪唔得龍運咁搞法成日脫班啦。